Hello， 小朋友，今日妍妍姐姐想同你哋分享嘅故事係我最討厭吃蔬菜。小紅多多好唔中意食蔬菜噶，熊媽媽每日好俾心機煮咗好多唔同嘅菜式，希望小紅多多可以食多一啲。好似今日咁啊，媽媽煮咗番茄炒蛋、炒青菜、茄瓜同埋青瓜，但係小紅多多我唔食啊！媽媽唔好食，我唔要。媽媽，我唔要食蔬菜啊！我想食漢堡包，我想食薯條，我想飲汽水啊！但係媽媽同小紅多多話：唉，小紅多多，你唔食晚餐，一陣間你個肚就餓到咕嚕咕嚕咁叫啦。今日我哋唔食漢堡包，亦都唔會飲汽水，只有媽媽煮嘅呢啲食物。你唔食，咁我就收拾啦。我唔制，我唔食啊！我點都唔食啊！於是乎，冇食到晚餐嘅小紅多多，夜晚匿埋喺被竇入邊。你哋估下呢啲係咩聲音？冇錯啊，佢餓咗個古仔。都咁叫啊！肚仔餓嘅多多根本就瞓唔着覺，佢瞓喺張床上面喐嚟喐去，點樣都瞓唔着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聽到點解有啲咁奇怪嘅聲音嘅？呢啲係咩聲音嚟㗎？小紅多多雖然覺得有啲驚，但係佢決定鼓起勇氣去廚房度望一望，究竟發生咩事。當佢走到去廚房，打開個雪櫃嘅時候，佢見到，哇！原來呢一啲咚咚聲係粟米喺度打鼓。而且佢身邊嘅青豆仲喺度隨住鼓聲跳舞同唱歌，唔止添啊！入邊仲有番茄啦、青瓜啦、茄瓜同埋小白菜都一齊翩翩起舞添啊！所有嘅蔬菜見到多多，佢哋都好熱情咁邀請多多一齊加入佢哋嘅派對。有青豆、椰菜、青椒、紅蘿蔔、洋蔥、薯仔。佢哋都玩得好開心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蔬菜們聽到，然後佢哋就喺個雪櫃入邊跳入一個神奇湯鍋裏面。點解啲蔬菜跳晒落個湯鍋入邊嘅？你哋做乜嘢啊？原來啊，呢一個神奇湯鍋可以孖呢空，將所有嘅蔬菜都變身㗎。一齊嚟睇下佢哋變成咗啲乜嘢？哇！喺個湯鍋入邊，西蘭花超人跳咗出嚟啊！唔止添啊，仲有轉住呼啦圈嘅紅蘿蔔人、青豆龍同埋玉米星人啊！佢哋咧攞起叉同埋匙羹，剝咗一啲蔬菜，邀請多多一齊品嘗。嚟啦，多多，快啲嚟勇敢一口挑戰！我哋嘗試下食呢啲美味嘅蔬菜啦。蔬菜又有益又好味噶，食矮瓜啦！要食啊！但係我唔中意食蔬菜喎。細啖試一啖啦。咦？啲蔬菜有啲香香地，仲好似有啲甜甜地咁嘅。哇！真係好好味啊！原來蔬菜係咁好味噶。哇！番茄，蒜味味咁，紅蘿蔔
甜甜地，小白菜軟腍腍，仲有青椒係脆卜卜咁噶。哇，原來蔬菜係咁好食噶，我以後都唔驚食蔬菜啦。去到第二日，當媽媽再次煮咗蔬菜湯嘅時候，多多好開心，自己攞起匙羹，一啖接一啖咁飲起呢個蔬菜湯。佢仲同媽媽講：媽媽，蔬菜原來係好好食，真係好好味啊！我而家唔再驚食蔬菜啦，一陣間食完你再幫我添啲啊！媽媽亦都稱讚多多，哇，多多欣賞你勇敢接受挑戰，亦都嘗試去食蔬菜，欣賞你。好啊，依家媽媽再添啲俾你啊！小朋友，呢個故事就講到嚟呢度啦。你哋平時喺屋企有冇食蔬菜噶？定係你哋會好似多多咁？我唔食咁咧。不如你又好似多多咁試下接受呢個勇敢一口挑戰，嘗試挑戰下食蔬菜啊！你會發現蔬菜原來有好多唔同嘅口感同埋味道，有啲蔬菜係酸酸地，有一啲係甜甜地，有一啲原來係軟腍腍，仲有一啲係脆卜卜添㗎噃。如果你哋亦都嘗試咗食蔬菜，不妨你同爸爸媽媽亦都同妍妍姐姐分享下呢個經驗啊！我哋下個故事再見，拜拜。